喺大超市，可能係我咁唔夠深啊！入去淨係覺得好多人，煙火好鼎盛，好密質質。但係喺外邊八角街圍住大超市，啲人喺度朝拜三跪九拜咁，同埋落雨啦，冇落雨啦，個感覺真係好唔同。仲有喺八角街橫街入邊行入去，兩邊路口有人守住，唔俾人入嘅，俾你行過，唔俾你入去入邊。咁我第一個路口入唔到，第二個路口佢俾我入，但係講到明唔準影相。我入到去見到嗰啲朝拜者，大部分坐喺啲露營凳度，露營椅仔咧一張張臨時收接嗰啲，同埋就係坐喺環邊啊。咁上高如果落雨漏水，佢哋就用啲膠布遮住，然後喺度休息、飲甜茶同埋食狼。見到個感覺係個氣氛、個感染、個感唔係好深嘅。我個感覺就係咁啦。我出到嚟俾我入去嗰條友問，我話好感觸、好感動。跟住個女人望住我，佢話你唔好喊喎。跟住我就憋咗啲眼淚水出嚟，咁去廁所洗面咯。咁佢笑我，咁我就係咁啦。咁但係成個感覺係好 amazing、好神奇㗎。佢哋行幾年至行到去，花咗一生嘅積蓄、大半生嘅積蓄，組織行過去拉薩。有啲有車，有啲自己推車仔，有啲就係踩用摩托車，然後做記號。總之大家有唔同嘅方法。咁嗰個恆心、嗰個苦心、嗰個毅力，我係望塵莫及嘅。咁你哋可以睇睇啦。